第一個出到嚟，最前嗰個做7下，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夾翻埋，等，跟住就做前8字，右腳出，前流星，後流星，前8字，直升機，跟住就踢腳，high heel 啦。咁啊，出左腳先嘅，踢，褪翻後，踢，褪翻後，跟住前流星，右腳踏前，後流星，跟住又踏腳，左腳出先嘅，踢，左腳出，跟住踢右腳，前流星，後流星，跟住就走一個位，8拍對打，先攻嗰個前流星，後流星，記住右腳要向前向後，跟住前8字右腳要踏前嘅，跟住直升機企翻直，跟住變咗防守咯喎，後流星，右腳踏後，前流星，右腳向前，跟住對方8字有後流星，然後佢直升機，我就企翻直前轉，跟住等4拍，然後就出左腳，出右腳踢左，1，然後出右腳踢右，然後再做多次右腳踢左，嗰邊嘅人又踢右，最後一次向前踢，然之後夾翻埋。